隻蟹啱啱蒸完，又要拎翻屋企，不過唔冚得過嘅，因為驚佢霉嘅，所以開住過嚟行。如果成1000蚊一霉咗就，唉，嘥晒。翻到屋企咧，我就擠咗落去雪櫃度雪下佢。好彩個雪櫃都幾大個，咁啊雪凍咗我就當潮州凍蟹咁食，點醋食，應該幾好味啩。好彩咧，我蒸埋翻嚟。我開頭以為自己隻鑊咧有本事蒸到佢，原來係真係冇本事。呢隻蟹咧就5斤9啊，咁其實4斤嗰啲都差唔多大細。我呢隻鑊蒸唔到咧，咁點解要買隻蟹翻嚟食咧？因為上一次咧我去酒樓食蒸鍋咧，咁啊都有呢隻嘅，有間酒樓好平，188蚊1斤。但係咧，佢將啲爪咧切開晒嘅，切開晒咗之後咧，我又覺得蒸完之後啲味道就麻麻，咁所以我諗住想咧原隻試一試，我都係第一次食原隻試一試。咁而家喺三聖嗰檔專門店啊，210，咁呢隻5斤9 1200蚊到啦，咁睇下抵唔抵食。最緊要睇下原隻蒸睇下味道如何。咁咧我做一樣嘢嘅，我之前咧就揀一隻蟹之後咧，我就同佢影一幅相嘅。咁咧，大家睇唔睇到呢個呢隻蟹咧？呢度有個黑印嘅。咁咧佢蒸完之後咧，我又同原本我影嗰隻未蒸之前咧對一對，咁我驚佢偷龍轉鳳啊嘛，咁發覺係冇嘅。好開餐啦，睇下係咪真係好食過斬件蒸先。西落地下嘅。好，而家開始。好易。哎呀，唔係喎，佢會漏晒啲膏出嚟啊！係咁㗎。佢冇下啦，不落去咪得咯。我見你一路攞啲飯咁咪煎嚟食咯。係咩？係啊，啲膏應該喺內心深處。係啊。咁得隻蟹。得啦，得。成咗佢。熟晒，成咗佢。哇，正啊！咁大隻蟹。哇，嗰啲仲有腮。勁喎呢個。咁大個蟹仔。咁清理咗啲腮啊？係啊，有啲腮。哇！啲腮咁大。再個咩心㗎？嚇？蟹心？係啊。唔係走搣走嘅可以。好似剪好似。係啊。哇！佢冇乜蟹心應該係。有蟹心啊！有蟹心。唔知嘅佢都。貝殼嚟嘅呢個，隻頭大過貝殼嚟㗎。係啊，殼。貝殼。唔係貝殼，蟹殼啊！呢隻蟹嚟啊嘛，個蟹個殼咪蟹殼咯。入咁鬼大個腮係啊！呢個都唔係食得嘅嘢啦，係嘛？個頭嚟啊，唔知啊。唔係呢個嗰個頭，呢邊個 pat pat 位。pat 通常都唔食。哎呀，你支晒啲膏出嚟咯！係啊 pat pat。攞筆頭剪剪啫，揾個匙羹。呢個都係嗰啲，呢啲係嗰啲咩？我係啊，我就想食佢啦。攞先。好。我自己嚟。果然如我所料，好過蒸鍋食嗰啲蒸好多，因為全隻蒸兼埋蒸嘅時間夠咧，啲肉咧似翻蟹肉。蒸鍋蒸好似唔知10分鐘咧，直頭未熟啊，好味好多。我下次會都係全隻蒸，自己蒸。